Hello， 大家我係湯子明。唔知點解近排咧，好多朋友10個仲有7個都話搬嚟珠海住喎。唔知珠海啲樓係咪有神秘磁場，定係話香港人終於醒覺，識得嘆世界咧？我啱到咗珠海啦，咁啊頭先港珠澳橋上面咧，港車牌真係好熱鬧。嗱，好多網友講話十字門係香港嘅後花園，而家就帶大家去感受下。嗱，大家跟我嚟，呢度咧就係十字門嘅商都，大家睇下人流都唔少㗎。而家咧我就去逛逛先。呢度啲門店種類都幾多㗎，有屈臣氏啦、永旺生活超市，仲有電影院，同埋成層飲食都喺呢度。最緊要就係樓下嗰堆飲品鋪，真係港人嗨啲吹水嘅首選啊！嗱，呢一邊咧就係中環廣場，夜晚咧旺到好似趁墟咁樣㗎。而呢一邊就係十字門嘅城軌站。如果大家想話過關去澳門，定話去金灣機場搭飛機，但係點講都好，一定方便過你自己揸車。呢度500米範圍就有會展中心、大劇院、星級酒店，連學校都係門口對出。住喺度啊，真係爽到震啊！之前仲以為呢度係起緊樓，點知原來乜都齊晒，真係估佢唔到喎！大家知唔知呢個係珠海嘅咩樓盤咧？我收到風，佢係專呃香港人過嚟定居嘅。我家下就過去睇下咩情況先。講起中海呢個發展商，真係唔講得少㗎。佢哋喺香港豪宅盤口碑犀利到爆燈啊！嗱，好似牛津道1號、赤柱灘道6號同埋啟德1號，間間都係城中熱話。而家呢一個大灣區嘅珠海中海環宇天下，都係其中一個豪宅標杆嚟㗎。你以為呢啲係噱頭啊？呢度成個小區都好豐富㗎，行入嚟就好似入咗星級酒店。而家到咗夏天，屋企樓下泳池亦都係你日常度假嘅地方。最緊要係中海物業源自香港嘅管家服務。帶大家睇下樓先。嗱，返屋企唔使同人逼電梯嘅感覺係咪好爽咧？呢度私密性好高㗎，一梯一戶咋。好，過嚟。呢個270度視野超大景觀台。晚上喺屋企飲少少8+1，望住橫琴澳門嘅夜景，係咪有啲似維港嘅感覺咧？就係浪漫過拍 TVB 嘅愛情劇啦。再呢個2400尺大平層，望落去係咪唔錯咧？呢個單位全層有4間房，其中2間係套房，一家大細住喺呢度都唔知幾舒服啊！跟住同大家介紹下呢個1000尺大平層嘅主人房，佢係向南採光嘅，每日嘅鬧鐘係